Hello Sandy 啊，今日有咩介紹啊？ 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Sandy Chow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屋苑咧，係建於2022年，呢度大概有1700個 square feet， 4間房4個廁所嘅，大家一齊嚟睇睇。呢個單位咧，仲有另外一個賣點㗎，就係咧有一個屬於自己嘅 patio， 可以喺 patio 裏邊 barbecue 同埋享受戶外嘅陽光同空氣。呢個廚房咧，所有嘅 cabinet 咧都係 custom made 嘅，大家可以留意到咧，呢度所有嘢都係保持得好好，好貼身嘅一樣咁。另外咧，seller 亦都做咗好多 upgrade 喺呢個 unit 裏邊嘅，例如 built-in 嘅 speaker、water softener 同埋 Tesla 嘅 car charger。樓喺1樓呢度咧有間鋪房，好適宜做一個書房或者俾老人家住嘅。嚟到主人房呢一度咧，我哋見到咧樓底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咧非常之光猛。呢度咧仲有一個 walk-in closet 係由 California Closet design 嘅。2樓咧仲有一個好大嘅 laundry 啊！嚟到garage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咧 seller upgrade 咗做 epoxy flooring。呢度仲有自己嘅 solar panel system。嚟緊星期6日，我哋會有 open house，歡迎大家嚟參觀，到時見啦，拜拜。